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白沙數學大使。今日嘅內容係算式內嘅隱形括號。喺睇隱形括號之前呢，我哋不妨睇下呢兩條問題先啦。我哋計咗第一條先，我哋見到咩數字同埋符號，我哋就照撳就 OK 㗎啦。33加60除翻15加翻28係等於65嘅。問題二，開括弧33加60。除翻開括弧15加翻28係等於93/43嘅。呢兩條問題睇落去好似一樣，不過但係計出嚟嘅結果係唔同嘅喎。就係因為問題一裡面我哋先乘除後加減，就係計咗60除15係等於4嘅，之後再加翻33同28就會等於翻65啦。而問題二就係多咗兩個括弧。兩個括弧就會計算咗裡面嘅數字，之後再相除就會得翻93/43啦。睇完呢兩條問題之後，就到咗今日嘅主角啦，就係呢條問題3。我相信好多同學仔會似我咁樣撳33加60除15加翻28係等於65嘅。但係呢條問題真係等於65咩？我相信聰明嘅同學仔應該發現呢條問題應該唔係等於65嘅喎。咁正確嘅部分，我會交俾另外一個同學解答。好，其實咧呢一條問題點解會出現錯誤呢？好簡單，就係當我哋如果好似頭先咁樣撳嘅時候，計數機就會直接 sense 到係60除15先。換言之，就即係我哋係計數機就會先乘除後加減，即係好似下面咁樣，就會變咗做33加4加28，所以個答案就係等於65啦。咁其實正確嘅做法應該要點樣做呢？就係我哋需要喺分子同埋分母嗰度加翻個隱形嘅括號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加隱形括號之後，我哋又再試下撳多次，睇下個答案會變成點咯喎。括號33加60。over 15加28，好，答案最尾就係等於93/43啦。所以最後我哋想講嘅係，當我哋輸入份數嘅時候，如果分子或者分母有加或者減，就需要喺分子或者分母度加翻個括號啦。好啦，聽咗咁耐嘅你，相信都迫不及待想做一次練習㗎啦。下面呢度有一條練習，睇下大家聽完之後，可唔可以幫助到你哋加翻個隱形嘅括號啦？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